早晨啊，今日嘅天氣好好啊！哇，我尋日咧3點幾先瞓，因為直播間到2點鐘咧，仲有1800幾個人，所以依家咧住一個咁好嘅風景，雖然有啲風啦，起入係少少，咁跟住咧喺度曬頭頂吓，依家係正午12點鐘時嘅太陽係好勁嘅，呢個時候曬太陽咧係最補陽氣嘅，所以我會企喺一個冇咁大風嘅地方曬個頭頂、曬個背脊、曬個大椎，咁樣將尋日捱夜傷嘅身體稍為咁樣補翻，好中意今日嘅露台啊！睇到咁樣嘅風景，心情都好好。大家曬太陽 ，balance 翻個工作。多謝太陽。企喺度咧10分鐘就可以曬到個頭殼頂咧微微發熱，咁跟住個身體咧少少微微發汗，咁差唔多得啦。然後呢個露台拜拜啦，咁要趕住出去做第二啲嘢啦。咁但係出去之前咧，我會沖一杯水俾自己飲。其實依家係仲未食早餐嘅，不過咧我就會整一個好快嘅早餐5分鐘就可以整好。呢個係尋日直播間攞翻嚟嘅樣品嚟嘅，7白飲係潤肺養顏健脾嘅，5黑粉係養腎嘅。咁大家都係瞓得好遲噶啦，咁所以一定要喺呢個9紫離火運去注意養我哋嘅腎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能甩頭髮會甩得更加勁，白頭髮會更加多，亦都可能咧會有腰痛啊，各種腎虛嘅症狀。本身我嘅脾胃同埋肺都係虛啲嘅，所以7白飲咧我會日日飲。咁有時我就加5黑，有時咧加5紅，4神湯我有咧我都會加埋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介紹一個我哋出嘅新品，叫做火運嘅3兄弟，就係呢3隻啦。百合、桑葉、玉竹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都知道火運好燥啦，咁大家都係喺生活當中都體驗到啦。有啲人乾咳啊，有啲人心火好盛啊，有啲人就係隻眼咧火咧就睇唔清楚嘅，有啲人脾氣就好暴躁啦。咁全部都係好燥嘅，但係有時咧我哋嘅燥係分唔同嘅燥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好識點樣飲咧，其實你日常咧就可以咁樣咧沖少少，好似我頭先沖咗一杯，我飲晒啦。咁樣我叫火運3兄弟，因為佢哋全部都係滋陰潤燥去火，但係佢嘅方向有少少唔同。玉竹同埋百合咧就係偏補少少嘅，滋陰。玉竹咧就平和啲嘅，所以小朋友咧都係飲啲玉竹瘦肉湯啊。玉竹咧係清脾胃嘅火，佢都係滋陰潤燥嘅。桑葉咧係清肝嘅火，佢咧就涼少少嘅，你擺少少就得噶啦。咁佢又係去呢個風熱嘅，所以你真係實火好重咧，可以用桑葉，或者係捱夜隻眼唔舒服飲酒隻眼唔舒服啊。咁百合咧就清心火，所以咧你咁樣每一樣都整少少就好穩陣嘅啦。如果當然你好識得煲湯啦，我哋3隻食材都係好好，都係揀嘅最靚嘅玉竹、最靚嘅桑葉同埋最靚嘅百合。跟住我尋日捱夜啦，我今日就會飲一個咁樣嘅茶，人參桑葚黃精茶。我唔記得帶暖水壺，呢個係焗雪耳嘅壺，不過我都會打算咁樣焗咗出去飲。咁去到唔同嘅餐廳咧，再同人要啲滾水，就可以繼續沖嚟飲啦。呢個係我哋捱咗夜之後第2日咧精力不足你可以去補充精力補腎啦、養頭髮啦，你日常飲都係好好嘅。所以好多人咧問我狀態點解可以咁好？養生咧真係每日堅持嘅生活習慣。如果你真係做唔到飲食好清淡啦、瞓覺好早啦，你只要識得一啲補救嘅措施，令到自己稍為耗損，唔好咁多。所以個上天咧都係好公平㗎，你點樣對自己個身體，你個身體就會點樣對返你。好啦，我要出發啦，拜拜。